大家好，我係阿包。今日起呢，我會開始拍片，同大家分享下我嘅生活。咁首先講下我嘅裝備啦。咁作為一個拍片新手嚟講呢，我買咗 Sony 嘅 PJ670，係一部手提攝錄機啦。咁好多人都話，哇，點相機都拍到，點解一定要買手提攝錄機？因為而家其實好少人買嘅。咁話說咧，相機咧，其實我有兩部嘅，一部咧就係 Nikon 啦，另外一部都係 Sony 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發覺咧，佢個 mon 咧係淨係可以顯到你呢度嘅，即係咁樣。但係其實咧，我完全睇唔到自己，完全係個 mon 係完全反唔到上嚟，睇唔到自己。咁第二個咧，我就買咗支咪嘅，Sony 嘅都係原裝嘅咪。咁點解咧？話說我買咪嗰陣時咧，又發生咗啲趣事。話說咧，我本身咧就買呢支嘅，OK，呢支咧都幾大支啊，大家可以見到啊，幾大支。咁呢支咪咧係完全插唔入我部 Sony 部機度，而我係完全唔知嘅。點解咧？因為 Sony 個頭咧係佢專用頭嚟嘅，係得 Sony 嘅配件先可以插到 Sony 啲機。有好有唔好啦。咁大家見到呢支咪咧，有 zoom 同埋跟同埋 off 嘅。點解咧？zoom 咧好得意喎，好好玩嘅喎。佢可以跟個鏡頭嘅 zoom 遠近去調節個收音量。咁 zoom 近啲咧，你環境聲會多啲啦。咁 zoom 遠啲咧，就好似跟咁，指向性會高啲。咁我都非常中意呢個設計嘅。咁講下音質啦，其實音質我又覺得分別不大嘅。如果係室內，咁如果室外咧，咁的確係有分別。不過呢個分別唔會大到好誇張咯。咁所以我係接受到，而且咧佢好輕好細緻。咁我帶去旅行乜嘢都好，我都幾中意呢支咪。咁啊，啱啱裝翻支咪啦，分別可能不大，因為而家我室內都比較安靜。開始講下點解我會想拍片啦。其實我好多年前都會有呢個諗法嘅，因為拍片呢，你同電腦處理影片夾埋一齊呢，咁啊好多好玩嘅嘢可以發生。我都想自己都想學嘅，咁一直冇咁嘅機會啦。咁直至我肯抌本買咗呢部機，咁夾埋埋我成副裝備都買咗成7、8千，即係雖然唔係一個大數，但係對於我嚟講其實都幾肉痛。拍片最困難嘅地方呢，其實唔係剪片，亦都唔係影片處理，最困難嘅地方係坐喺個鏡頭面前，自己去獨白，去講咁多有內容嘅嘢。其實呢個係非常困難嘅。你唔好睇人哋做嗰陣時咁易做。咁其實你自己一個，你係會望住個鏡頭係會一片空白嘅。希望我以後嘅片之中，我都可以克服到啦。咁暫時嚟講呢，問題就少少啦，都唔係話冇嘅。不過成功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